有影迷公主之称的陈宝珠粉墨登场澳门站的俏柳红梅越剧折子戏。这次的舞台设计结合电脑影像与华丽实景，为观众带来了非一般的越剧表演。呢個場地咧就係第一次做粵劇啦，咁就好新鮮啦。咁我覺得澳門嘅觀眾咧就同香港嘅觀眾都係咁熱情咯，係啊。個台咧其實同香港個台咧就差唔多，佢比較細少少，咁但係其他嘢都配合得好好。咁今次做咧就係比較再熟練多少少啦。因為之前我做咗4場啊嘛，咁之後呢，我哋又再繼續排啦，排咗戲有啲呢就改進下啦。我覺得好好啊，即係有多少改進，因為我覺得每樣事物呢都有多啲去改進，有啲進步係好。當然你唔好將嗰個原意呢改到離千萬丈啦咁。有多啲改進係俾個新鮮感啊，咁幾好嘅。因為我好耐冇做粵劇啦，咁希望佢哋都覺得我都可以過關喎，咁都可以繼續有機會俾我再去演粵劇喎，咁啊最好啦。嚟喎有人拍門添，你叫我如何應付呢？唯有硬着頭皮開門相見至得。